呢個海景最前排嘅，當時兒子買過嚟嗰陣時咧係去到70-80萬排隊買嘅，依家真係好平，折一半價錢。睇景觀啦，非常之靚。樓下就係個海鮮街啦，又好方便嘅。呢個房咧就係細兩房嚟嘅，9平方嘅正南向兩房啊。層樓咧親合天一齊，保養得都唔錯噶啦啊。呢間房咧，佢就係個主人房同埋次臥都係兩個房間都係朝南望海嘅啊。前面係冇有遮擋啦。睇下呢個主人房，呢個落地飄窗，哇！呢個海景，我喺床嗰度都可以望住一片大海啊。樓層9樓，唔高唔矮啱好。廚房冇自告嘅，電器都未開嘅。呢層樓係位於海逸灣南區9樓嘅，朝正南向。呢啲海景咧就非常稀缺啦，冇複製啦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層樓嘅話，就關注劉生，馬上睇樓，唔該晒。